入邊，一班孤男寡女遇到一隻遊魂野鬼，忽然間驚啊你！老鼠啊，好大隻啊！哎呀，驚啊你！我係鬼，我係一隻開心鬼，一隻專門抱打不平、伸張正義嘅開心鬼。你想變得林妹妹咁開心啊？兄弟，你有難啊！靚女摸得多，摸下熱滾水，令我有翻滋味㗎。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鬼邊有咁殊噶？嘿，講極你哋都唔信，冤鬼，俾啲嘢佢哋睇。好，在下獻醜啦！獻醜完畢。大鳥啊，好大隻雀仔啊！你仲唔翻落嚟？我告俾你知唔知㗎？係啊，我告你。夠啦！你哋即管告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你用粉筆掟我啊嘛，我而家用粉筆掟翻你，好公平啊！朱家愛，你快啲打救我啦！俊明，我仔，着裙着到咁暴露，邊次至正經學生啊？同油尖妹有咩分別啊？你哋個個着裙，應該以我為榜樣，應該學我咁。唱情歌添，真係老土啦！今天青春的我，懂得珍惜快樂，是否光陰匆匆，悄悄走過？哇！乜你咁冇志氣㗎？如果個個學你咁，好似我啲咁有料嘅人，咪冇晒中科舉嘅機會啦！唔得！俾翻我幫手啊！死鬼啊！俾翻本書嚟啊！快啲俾翻我啊！死鬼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唔准停，繼續跑！我哋唔可以咁冇義氣嚟專收彩㗎！開心鬼，開心鬼，開開心心最盞鬼。開心鬼，長長的光陰轉眼就會消逝，有幾多青春美麗？開心鬼，總之乜鬼都睇法就冇所謂。要切記。